覺似粒星，快撚啲啦仆街！誒，屌你乜咁都有客唔係啊？哇！喂 ，Hello 小姐，去邊啊？去邊啊？沙田都能夠接到你，真係好好彩喎！我諗住沙田冇客噶啦，諗住翻出去噶啦，我。要落雨喎，如果唔係我搭火車嘅。唉，你去大埔都好啊，你去大埔都。係啊，唔該晒。好，唔使 ，OK， 好快到啊！喂，我上咗車啦，使唔使買嘢俾你食啊？喂，你老婆係咪真係唔喺屋企啊？真係，佢去咗邊先？哦，好啦，咁你喺屋企等我啦。我差唔多到你落嚟接我，因為我冇帶遮啊。好啦，真係唔使買嘢俾你食。好啦，咁我一陣打俾你啊，拜拜。你係咪呢度前邊呢度落啊？前邊轉彎位落得啦。轉彎位嗰度落，係。收到。哦，係咪呢度轉彎呢個位啊？係啊係啊。哦，呢度落得啦。係。OK，轉一轉俾你呢度啊，好嘛？好，唔該。OK，喂，多謝小姐，多謝你110蚊啦，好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唔使走啦。唔使走啊，哦，多謝多謝多謝 ，thank you，拜拜，拜拜拜拜。哇哇，咩事啊喂？哇哇！做咩啊？喂喂，小姐做咩？喂，小姐咩事啫？喂，你落車啊！喂，你哋咩事啊？落車啊！喂，唔好搞呢啲，喂，喂，等先啊，喂。落車啊！係咪咁樣中意屌閪啊？落車！唔係啊，做咩啊？你哋做咩啊？屌你老喂味！喂，冇咁啊！喂，陣間搞到報警啊！陣間大佬，係我落車啊！叫你司機。喂，我要做生意啊，大佬！喂，你哋，喂，喂，你哋唔好喐手啦！喂，喂，你唔好喐手啦！係。做咩搞我老公啊？我冇啊！唉你而家嚟做咩啊？嚇？正常嘅閪人正法就係㗎。冇啊！咁樣即係屌閪咩？冇啊！落車啊！落車啊！夠膽冇啊！冇啊！